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推介係海鮮乾燒伊麵，又稱長壽麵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嗱，今日我想介紹呢就係海鮮乾燒伊麵。嗱，好多時呢，你會喺出面見到呢就係乾燒伊麵。咁但係呢，今次介紹呢就有海鮮。嗱，有草菇啦、韭菜啦、伊麵啦，跟住蝦啊、帶子啊，同埋冬菇嘅。嗱，就等我睇下點做。嗱，首先咧，草菇咧你就有兩種嘅。嗱，我就用罐頭嘅，但係罐頭都有兩種，一種係去咗皮，一種係冇嘅。嗱，我用咧就去咗皮，佢面有陣衣㗎。如果冇嘅咧，翻嚟你就自己要做多一個步驟。咁有啲人就中意食嗰隻，我就唔中意嘅。嗱，同埋呢一隻咧係有個定嘅，咁一般咧就有啲人會切咗佢，有啲人就就咁就得啦。咁啊睇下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咁我會切咗佢嘅。嗱，原因咧就係個定咧就厚肉，有陣時咧就比較難熟嘅。如果你咁煮咧，佢因為過咗籠咧又會韌，咁所以咧我索性咧就切短佢啦。就你唔使切晒嘅，切短就得噶啦。咁啊，隨你，如果你話唔想嘥嘅，你想用一定嘅都得，但係咧你就要個火候控制得好好啦，自己嚇。咁將嗰個草菇啦就開邊啦，再切兩即係對切之後咧，咁啊到冬菇啦。冬菇咧就我用乾嘅，就浸過夜啦，最好就咁如果話你趕時間嘅，用熱水浸，咁啊個零鐘就可以用。咁啊個丁我就用鉸剪剪就方便啲啦。剪完之後咧就冬菇切條，切條之後咧嗱個水唔好倒啊，一陣可以愛嚟用嘅，咁就好味啲。嗱，講到明係乾燒伊麵啦，咁所以啲海鮮咧一陣蝦啊帶子咧，我就盡量引乾水嘅，咁就等佢乾身啲，就唔好話濕滴滴咁啊，整到成個咧就出水。你話喂，你唔用帶子或者你唔用蝦，咁仲有咩嗱？譬如可以用魚啦，但係魚咧就會容易散，咁你就要有少少技術啦。嗱，或者用魷魚啊嗰啲都得。咁啊，其實海鮮方面咧就真係隨你，青口都得㗎，青口落去都好食㗎。但係我咧就一般我喺出面食咧，佢哋就要當然啦，要加海鮮嗰個要收貴啲，就通常蝦同帶子，咁我就跟翻。嗱，乾燒伊麵咧就要先用熱水淥到淋咗佢咧，跟住就擎乾水，跟住就擺喺有近風口嘅地方就風乾，咁一陣落嚟炒嘅。咁你話要整到幾腍咧？唔使好腍㗎，佢最主要咧其實就係乾燒伊麵嗰個伊麵咧，佢面身有陣油，通常我淥咧就盡量淥走陣油，佢有少少腍咧就得，因為你記住一陣你仲要煮㗎嚇。你唔使話整到佢好熟好腍嚇，少少腍腍地就得，同埋盡量咧就唔好去搞太多，撥散佢之後咧就大輕輕撥。因為伊麵咧另外一個名就叫長壽麵，我哋盡量就唔好整斷佢，就等佢長嘅，咁啊攞個意思嗱。因為我今年新年咧就早2月1號，咁所以咧我會嚟緊咧見我好多片咧，唔理甜品啊煮嗰啲其他咧都會係有關新年多啲嘅嚇，咁啊希望你會中意啦。咁跟住咧就個鑊就唔使落油，乾煎嗱，因為你想個帶子咧個面有少少燶燶地嗰個脆口，同埋帶出個香味咧，盡量就先開始咧就乾煎兩邊，每邊咧大概20-30秒得，到第二邊30秒咗之後咧先落油，係啦。咁落油咧就去爆翻香佢，另外一種香味出嚟，跟住就同埋落埋啲蝦嗱。你會話喂，點你咁樣撈埋住啲帶子咪會過熟啦？就係啦，帶子咧都係大概7分熟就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轉頭咧，你見我先拎起帶子，跟住啲蝦咧再煮多一陣，亦都拎起嘅。我哋到後面先再擺翻落去炒麵嗰度，咁就唔使話過老就韌啦，唔好食嘅嗱。另外咧，你會見我一陣咧，我
攞起嗰啲蝦同帶子之後呢，我唔洗鑊㗎。嗱，我呢種做法呢，就比較唔算中式，咁啊算西式，叫洗鑊。因為喺個鑊你煮完啲蝦海鮮呢，佢會有啲仲留喺嗰度，同埋有啲味啊，同埋啲油喺嗰度。就咁咧，西餐呢，好多時都咁樣用嘅，就係你再加油，咁啊洗嗰隻鑊，咁佢連埋其他嗰啲香味啊料都會喺度，咁你先可以煮得好食。如果你話你抹翻乾洗翻乾淨隻鑊，你再煮，咁呢啲嘢就冇海鮮味。嗱，你未試過可以試下啦。依家咧就煮冬菇，係爆翻啲冬菇啦，跟住就落草菇。嗱，草菇咧我咧就會建議盡量落少少米酒，要辟咗嗰陣咁嘅草腥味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驚又有譬如有細路仔食一食，你連嗰少少酒都唔想落都得。但係就會可能有少少草腥味，就真係睇你買嗰隻罐頭啦。但係我慣咗就手勢咧，我就唔想試，我就落少少，大概2茶匙咁咧就夠啦。嗱，你跟住咧落少少冬菇水，你見到我咧個食譜度寫個水嘅份量。如果你落咗譬如半杯呢個冬菇水，咁你咪減翻半杯水咯。就唔好話冬菇水再加個水嘅份量就會太多啦。咁咧而家就去煮，因為個冬菇你就咁煎係香啫，個冬菇未腍嘅，咁你所以一定要落少少水煮。煮完之後咧，嗱開始落調味料啦，蠔油啦、生抽啦，跟住當然啦上色要老抽。咁你話喂乾燒伊麵喎，你落咁多水，放心，你風乾咗乾燒伊麵咧，嗰個伊麵之後咧，佢嗰個一落去咧，佢會吸晒呢啲水，吸晒啲精華。咁咧，所以佢先點解人哋好多人中意食乾燒伊麵，話佢夠入味咧，就係咁解。個麵一定要首先咧要擎乾身，跟住咧你再整呢個汁咧，佢一索咧，所有味就吸晒。咁當然啦，你要煮一陣，等佢即煮乾佢啦。你唔可以話我哋咁落完炒兩炒上嚟，咁啊濕滴滴，咁就唔係乾燒伊麵啦，係咁嘅濕炒伊麵啦。記住都係嗰句盡量整鬆佢，就唔好大力去撥去反，盡量輕手，因為都係攞個意頭啦。希望啲麵就全部完完整整長嘅一條，就唔好話斷晒嘅，輕輕撥散佢就得噶啦。撥到咁上下咧，你大概見佢收汁啦，你一陣撥開就可以落嗰啲海鮮。海鮮落完之後咧，你大概煮多1-2分鐘咧，你撥開少少啲麵，睇下嗰個鑊嗰個度有冇水。嗱，如果你見到佢乾身咧，其實再煮多大概1分鐘咧，就可以落個韭菜啦。嗱，韭菜一定係最後落，因為佢會出水啊。如果你早落咧，咁你變咗咧，佢越嚟越濕，你就唔係乾燒噶啦。所以呢個竅門就係韭菜咧，就係落最尾。嗱，你睇下已經冇水噶啦，你睇個 pan 度已經乾身，但係咧再煮多大概1分鐘等佢再收乾少少。因為始終你落咗韭菜之後咧，佢會出少水嘅，所以你唔好話咁啱，寧願乾少少。你落完韭菜之後咧，佢就啱啱好燉翻勻，咁咧食落去嗰陣時咧就會少少濕濕地，但係又唔會過火。韭菜中意切幾長就真係隨你嘅啫，咁但係咧就記住洗乾淨，同埋切一段段咁我呢個咧就大概1隻手指咁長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煮到，你都煮到啦。希望你中意我 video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